大家好，我係金夢田院線，今日嚟講考證研究梧州歷史照片小南路民國騎樓，今期係第9集。嗰張就係我哋今期要考證嘅照片。我哋睇到嗰張照片當中呢，佢好明顯係一個上坡嘅道路，上坡道路。我哋通過呢啲梁，通過騎樓嘅梁依次升高係嘛，我哋可以判斷出佢係上坡嘅，而且呢佢有一定坡度嘅。咁而家呢有一定坡度嘅呢個上坡路呢，都係有一啲嘅。我哋從中呢就可以將呢個範圍呢尋找範圍呢縮小。咁有冇一啲比較核心嘅線索呢？係有嘅，就係呢一度。呢一度我哋放大睇呢度啲位置，佢出現有呢種線段同嗰種柱體冇平衡。點樣講呢？我哋見到嗰啲騎樓嘅都係豎向嘅柱係嘛，橫向嘅呢個樓板係嘛，呢個都係橫平豎直嘅。咁嗰段呢，佢既然出現開有一段係嗰種斜過嚟嘅，佢同嗰種柱體冇平衡嘅斜過嚟嘅呢一種咁樣嘅突出嚟嘅呢一個線段。咁呢個呢可能係呢個裝飾，可能係裝飾物。咁既然我哋見到一段，我哋可以推測佢嗰種裝飾物呢，佢可能有一定嘅對稱性嘅。呢個邊可能佢又係有咁樣嘅一條，係嘛？又有一條咁樣嘅斜向嘅呢個裝飾。咁一嚟呢就構成一個三角形，可能嗰度係有一隻三角山花咁樣樣嘅一隻裝飾物。咁個點裝飾呢，喺而家梧州都冇多嘅，係嘛？憑個點呢可以講基本上知道位置。喺邊度可以揾得到呢？咁就係喺呢個小南路呢度。喺小南路我哋揾到開有一棟係有相似特徵嘅嗰度，我叫做 C 啦個棟。嗰度 C 個棟明顯嘅係有一個三角嘅呢一種面色，開放式嘅嚇，呢種叫做 open pediment。嗰種我哋從感官上嚟睇下，就同呢一個 B 呢係相近似嘅。我哋再對比下 C、B 呢兩棟啦。首先大家都係3層啦，係嘛？呢啲就係1、2、3層，3層大家都係對得上嘅。咁呢嗰度我哋見到呢，佢另外仲有一個特徵係咩呢？就係水門居中對稱。我哋睇到呢度呢一度係呢一條係佢嘅柱，呢度又係騎樓嘅柱。咁呢嗰度係三角面色，嗰度呢係水。我哋見光嗰度光嗰度就係水門嘅邊緣，嗰兩條光嘅邊緣係水門嘅邊緣。好啦，咁水門邊緣同個邊柱呢，嗰度係有一笪黑嘅，嗰度係有陰影嘅，證明嗰度係有障礙物，嗰度有障礙物。咁樣嚟話呢，我哋呢就見到呢個水門呢，佢係呢個居中對稱嘅。咁呢同今日嘅呢個 C 呢，又係居中對稱嘅，兩者呢係吻合嘅。另外我想講一句，呢個水門居中對稱係絕大多數民國騎樓水門嘅特徵，就係民國騎樓大多數佢嘅水門都係對稱嘅，呈對稱嘅呢種美感嘅。咁只有少部分，好少嘅一部分，反正嘅我睇到嘅就咁樣，只有少部分佢係冇對稱嘅。呢一點我係咩要專門講呢？因為呢個水門居中對稱呢，喺我哋以後嘅考證講解當中呢，係有運用到體現到嘅，所以嗰度呢我暫時講一下。我哋再嚟睇下呢一棟 C， 站喺今日嘅立場睇睇呢棟 C 有咩特徵。我哋見到嗰度梁下嗰度係嘛？呢個係梁嘅陽角咁樣呢，嗰度出嚟係嘛？證明佢做咗斗角。呢一度呢係鑢底嘅斗角，外面嘅斗角係嗰度位置啦。咁樣過嚟，入翻去係嘛？嗰度係外面嘅。同時嗰度梁下嗰度呢，嗰隻平面同嗰隻平面呢，佢係冇同嘅平面。嗰度明顯係凹落去係嘛？凹落去咁樣呢，呢一個係呢個雙劍凹式，所以呢嗰啲特徵呢都係民國時期嘅特徵。所以呢個棟騎樓 C 就係民國騎樓，咁樣呢佢就可能可以喺舊照片當中呢出現。咁嚟話呢，我哋呢就會認為 B、C 呢係同一棟建築。咁樣因為 C 呢係小南路，所以呢我哋推測呢 B 呢佢可能呢又係小南路嘅位置。呢一個係我哋嘅第一個線索。咁樣呢我哋仲要通過更加多嘅線索去考證。咁呢所以呢就要進行呢一個對比埋周邊建築嘅呢個格局，去驗證我哋嘅呢一個猜測。點樣對比呢？我哋就以呢一棟有三角面色個棟呢係零作為呢個數軸嘅零數軸嘅原點零，就向上向下呢就數建築做，就將某一棟建築呢就標上標號。
咁樣咧，我哋就見到咧嗰度咧，喺舊照片當中咧，呢個第五個洞咧開始有轉角，第六咧佢就喺呢一個轉角嘅正位。咁我哋既然認為呢個 I 照片係小南路，咁我哋咧就喺到今日嘅小南路呢度位置，我哋就拍一張大致係嘛，四個一樣嘅。咁我哋就喺嗰度又係咁樣嘅對照嗱，以個度作為零，咁咧就數過嚟。我哋咧就發現咩咧？發現第五個度咧開始轉角，第六咧喺轉角正位，所以咧兩者 ID 咧係色金相吻合嘅。另外一個我哋注意到就呢個梁喺 I 照片當中咧，呢個梁0123呢個梁咧，佢係一條直喺同一水平嘅，係成一條直線嘅。然之後咧012係同一條直線，然之後咧喺3呢度位置，3呢度位置開始有呢個綠差，3有綠差。咁樣咧，我哋見到咧喺呢個 D 照片今日咧係嘛，012咧係同一水平，然之後咧3咧綠差，呢個咧都係對應嘅。當然佢個綠嗰度3嗰度綠差咧，可能佢後世改造過，佢應該唔係咁綠嘅，應該喺個度呢嘢綠噶啦，或者都冇所謂啦。反正咧綠差嗰度咧都係喺2同3之間嗰度綠差，個兩者咧都係對應嘅。而啱先我哋講到嘅係向下數，咁向上數啦。向上數咧，咁嗰度咧就係我就係向上數就當係負啦。咁咧嗰度我就冇畫咁多隻負啦，就統一喺前頭畫負7，咁嗰啲咧全部都係當作係負數啦。咁我哋見到咩咧？就見到係落嗰度位置。首先負落嗰度位置，嗰度係一隻騎樓嘅柱嘅邊緣。好啦，7嗰度啊，負7嗰度啊。佢好似係咪有位，好似係隻空缺位。我哋見到個笪空白嘅，佢似乎係個邊嘅個洞騎樓，叫做負8號嚟得嘅話，係個洞騎樓嘅側邊。所以咧係見得到呢一個另一洞騎樓嘅呢一個側邊。佢呢度負7位置咧，佢似乎係一個空缺位置。咁今日嘅咧，我哋見到咧負7佢個度位置咧係個度位置。個度太細，睇唔見睇個度嚟。負7佢有位置，但係咧再負7再向北咧，佢個度又係一個空缺位。所以咧兩者佢都有空缺位。儘管佢呢一個舊照片當中咧個度佢即係新照片，即係今日咧佢似乎多一棟屋，似乎多一棟負7嘅屋。舊照片嗰度負7咧似乎冇屋，但係我話咧點樣都講咧，佢個空缺位咧佢咧格局咧係近似嘅，所以我哋認為咧嗰隻格局咧兩者咧係可以對應嘅。可能個棟屋咧係個棟負7嘅屋咧係後世起嘅。另外我哋見到嗰度負5嗰隻位置，負5嗰隻位置咧，佢呢度係2樓、1樓、2樓、3樓。負5呢棟騎樓咧，佢嗰度咧有一笪黑。咁個笪黑係咩回事咧？我認為咧個笪黑咧佢就係個笪黑。我哋睇到今日嘅負5嘅位置，佢個棟騎樓有一隻向外嘅吐出嚟嘅呢個檐口。我哋放大呢個檐口，我哋見到嗰種檐口係嘛？檐口呢個檐套檐行呢一種鑲嵌嘅呢種裝飾物，佢好明顯嘅係一個民國嘅特徵。所以咧個棟 E 咧，我叫做 E， 個棟 E 咧佢就係民國嘅騎樓。所以話咧咁樣嚟話咧，咁個棟係民國嘅騎樓，佢就有可能係喺舊照片當中咧呢個被拍攝到睇現有。咁咧可能咧就係呢一棟佢咁啱嘅呢一個呢個陰影咧就係個棟 E 嘅呢一個向外凸嘅呢一個陰影。所以咧我認為咧呢一點咧 A 咧佢色金咧佢又係對應嘅。咁嚟話通過幾點論證係話，我哋可以落結論啦，就係咧呢一張 I 照片咧就係今日嘅呢個小南路，佢係朝北拍攝嘅。咁我哋都通過開幾種呢個特點考證。首先就係通過呢一個三角面色嘅呢一個核心啦，然之後再通過數嗰種數屋嘅呢個位置去對應呢一個建築嘅格局。咁你最後面咧再通過呢一個陰影咧就係知道大概咧係呢一個屋檐口突出嚟所致嘅。呢一個就整個嘅思路。正係因為我考證出嚟啦，咁咧我哋做翻呢一個梧州街景嘅變遷。咁今日嘅同以往嘅對照咧，就係大概係咁樣嘅呢個對比。咁今集就講晒啦，多謝大家收睇，拜拜。